各位同學大家好，今日輪到朱 Sir 咧同大家介紹圖書啦。今日咧我就去到學校嘅電子圖書館嗰度啦，咁我揀咗一本咧好得意、好有趣嘅書嘅，就係千變萬化的光。好啦，事不宜遲，我哋入去睇下先。好啦，呢本咧洪博士同兔兔嘅 STEM 探索旅程咧，我都極力建議同學仔睇晒佢哋咁多本，因為都非常之有趣同埋好玩嘅。好啦，事不宜遲，我哋睇下究竟呢本書講啲咩先。好啦，入到去裏邊咧，你會見到啦，有唔同嘅關卡任務等你去攻破嘅喎。咁首先我哋睇一睇佢嘅故事屋先啦。好啦，入到去呢個奇趣故事屋裏邊咧，原來今次咧佢哋係上一個密室尋寶啊。咁我睇下點樣尋寶先。好啦，原來佢哋今日嘅主題咧就去到而嗰個觀光島上邊啊，我哋要揾個密室尋寶。尋寶裏邊係主題係光啊，我哋又睇一睇咯。好啦，去到呢個密室裏邊啦，佢話按唔同嘅物件咧，就睇下可唔可以開到呢一個門鎖喎。咦，咁我哋有個提示喎，提示就係白色。咦，咁喺呢度裏邊點樣係白色咧？關唔關呢張指示咧？好啦，我哋呢一個書主題係光啦，咁所以咧應該唔關張指示，係關啲光事嘅。好啦，見到圖上邊咧有呢個黃色嘅燈，仲有個電筒喎，電筒關唔關白色事咧？我哋睇一睇啦。有個白色燈着咗啦，咁但係白色燈着咗嘅話咧，仍然唔得喎。我哋想開呢個鎖喎，咁點算咧？好啦，聰明嘅你哋，我估你都諗到噶啦，將塊鏡放喺呢度。好啦，跟住你發覺有個白色光咧，經過塊鏡反射咧，可以打開到呢個門鎖。好，我哋又睇下打開門鎖之後去到邊度啦。好啦，跟住原來佢就解釋咗俾你聽點解我哋放塊鏡喺下邊就可以打開個門鎖。好啦，我哋又去下一頁啦。好啦，密室第二關提示係紫色嘅。好啦，我哋成間房揾都冇紫色嘅喎，咁點算咧？原來呢話俾我哋聽咧，我哋將呢個三面鏡放喺白光嗰度咧，其實佢就會將唔同嘅光折射出嚟。情況咧就好似我哋落完雨之後咧見到彩虹嘅原理一樣。好啦，去到密室嘅第三關啦，隱形密碼。好啦，點樣隱形法咧？好啦，我哋有個電子密碼鎖，有一串嘅數字，咁點樣開咧？好啦，跟住你會見到呢度咧有一個可見光，可見光其實係一個光譜嚟嘅。好啦，佢哋有紫光啦，跟住一路去到紅光啦，佢哋有唔同光場、波長同埋能量嘅。咁我哋就試下轉下佢啦。好啦，移下先，去到紅光，跟住黃光、白光、黃光、藍光，去到紫外光呢邊啦。你見到2348出現咗啦，呢個密碼就係2348啦。好啦，呢度就係話啦，原來咧我哋小朋友咧，唔知你有冇玩過咧一啲神奇墨水啊？寫咗落張紙度嘅時候咧，用紫外光就可以照到啲墨水出嚟噶啦。好啦，跟住我哋去到密室嘅第四關啦，揾鎖匙。佢就話啦，我哋嘅盒咧只可以打開一次嘅啫。如果揀唔到打開錯咗咧，咁就摸唔到個寶藏噶咯喎。咁點算咧？聰明嘅你哋，我估你哋又諗到噶啦。好啦，呢間房裏邊有一張，點解咁恐怖？有個骷髏骨頭嘅相咧，其實佢係照緊 X 光。好啦，X 光原來可以穿透一啲物質，睇到裏邊嘅嘢噶喎。咁我哋就好簡單啦，我哋將3個盒放落 X 光裏邊一睇，就知道鎖匙喺邊個盒度啦，咁就可以開到個鎖，跟住就揾到裏邊嘅寶藏，原來係一粒閃靈靈嘅鑽石。點解鑽石咁貴咁多？媽咪中意咧，因為佢哋喺光嘅環境下邊咧，折射率非常之高，通常都會 bling bling 閃嚟閃去嘅。咁唔知你屋企有冇一粒好大嘅、好光、好靚嘅鑽石咧？好啦，我哋睇完好有趣嘅光嘅故事之後咧，我哋有其他唔同嘅關卡喎。我哋睇埋個虛擬實驗室究竟係咩嚟先？好啦，入到虛擬實驗室之後咧，我哋有一啲小實驗咧，同我哋做嘅係同光嘅折射有關嘅。好啦，事不宜遲，我哋試下啦。好啦，睇下個所需材料係有啲咩先。原來有植物油同埋有水嘅。好啦，工具燒杯3個，試管3支。好，事不宜遲，實驗馬上開始。
好啦，我哋將100毫升嘅水加入燒杯裏邊先。好，咁我撳一撳個燒杯。好啦，啲水倒咗落去咯喎。好，第二個步驟。好啦，跟住我哋試下將個試管放落個水度，跟住再將啲水倒入個試管裏邊。好啦，跟住我哋見到，我哋見到有個試管裏邊裝啲水喎。好啦，我哋跟住試下用植物油啦。我哋先加油落去。好啦，再放個試管落去，再放啲食物油入去嘅時候，會神奇嘅情況出現啦！你會見到咧，成支試管唔見咗下邊一橛喎。好啦，跟住我哋又睇下啦，攞另一個燒杯出嚟啦，將50毫升嘅水同埋植物油放落個燒杯裏邊。好啦，跟住放個試管入去，又倒啲植物油入去。好啦，你見到點解有油嘅地方又冇咗個試管嘅咧？我哋睇下點解咯喎。好啦，原來咧同光嘅折射同埋玻璃嘅折射率係有關嘅。原來咧植物油同埋玻璃嘅折射率係一樣嘅，咁所以佢哋一擺埋一齊嘅時候咧，你就發覺睇唔到佢啦。咁但係原來咧玻璃同水嗰個折射率係有唔同嘅，咁所以我哋就可以睇到佢哋雖然有啲折射，但係我哋仍然可以睇到佢哋嘅存在嘅。好啦，我哋點解會睇到嘢呢？因為光射落去唔同嘅物件上邊，跟住物件就會反射去我哋嘅眼睛。咁喺反射到我哋眼睛嘅時候，我哋嘅大腦就會分辨到呢啲信號究竟係咩顏色㗎。好啦，呢度就講咗光嘅折射，咁我唔詳細講俾你聽啦。有興趣嘅你可以去圖書館、電子圖書館嗰度撳呢本書出嚟睇下啦，佢就好清楚詳細咁樣去解釋俾你聽。咦，究竟點解頭先擺個燒杯同埋啲油裏邊，咦又會唔見咗呢？咁你睇完之後呢，亦都可以晒喺屋企嘗試做呢個食物。咁當然你要問咗媽咪俾你用嗰啲油先啦。好啦，咁我哋跟住去咗個透視館睇下啦。好啦，去到透視館嗰度咧，佢又會講多啲唔同嘅嘢俾你聽喎。其中一個就係鐳射切割啦。好啦，佢就解釋咗鐳射切割係點樣做出嚟嘅。好啦，鐳射切割有咩好處咧？就係可以好廣泛咁樣應用喺我哋切一啲玻璃啊、木板啊、亞加力膠品嘅時候咧，更加精準。一啲好細件嘅嘢都可以切到好靚出嚟，而咧嗰啲邊緣咧，亦都好光滑，唔會好鋒利嘅。咁我哋亦都可以做一啲好平、好靚嘅嘢，減低我哋有陣時我哋裁剪嘅成本嘅。好啦，呢度咧可以睇一睇。好啦，呢個就係我哋日常生活光嘅光譜嚟嘅。可見光咧其實係好短嘅啫。OK， 喺成個光譜嚟講裏邊好短嘅。我哋由紫色嘅紫外光啦，一路去到中間嘅綠光啊、黃光、橙光，去到紅光。好啦，跟住去到呢一邊咧，就係其實我哋見唔到嘅紅外線，即係有陣時我哋會一啲遙控器會用嘅紅外線啦。好啦，你見到啦，可以用嘅可見光啦，同埋一啲電磁光波啦，唔同嘅光譜咧，其實係有唔同嘅用途嘅。我哋日常眼睛見到嘅光咧，其實喺中間呢一橛好細橛嘅啫。好啦，跟住你向右邊睇咧，有紅外輻射啦。好啦，通常我哋會係愛嚟做電視啊、冷氣機遙控嗰啲紅外輻射啦。好啦，跟住你愛嚟叮嘢嘅微波爐啦，原來都係我哋可見光譜嘅其中一份嘅成員嚟嘅。跟住傳訊一啲嘅電訊嘅信息啦，例如可能電台廣播啊、電視以前有啲嘅無線廣播啊，都係一啲紅外線嚟嘅。好啦，跟住我哋去到我哋頭先光嘅左上面近紫色嘅地方啦，就係紫外輻射。好啦，你見到我哋有陣時話曬太陽要搽啲防曬咧，其實就係要防止呢個紫外輻射嘅。好啦，跟住我哋去睇醫生照嘅 X 光咧，就係喺呢邊嘅啦。跟住再向左手邊行咧，你見到啦，係伽馬射線呢啲咧就係一啲嘅放射嘅物質啦，好係有接觸到咧，好容易會有癌症嘅。咁我哋要小心啲啦。好啦，跟住下邊有唔同嘅站等你去挑戰嘅，咁我呢度唔逐一介紹啦。咁有興趣嘅，你可以去圖書嗰度去揀下啦。咁我今日咧就介紹到呢度啦。咁我都希望大家同學有興趣嘅話咧，可以去圖書館裏邊啦。其實咧仲有好多唔同嘅圖書嘅，例如咧呢個我都覺得好有趣嘅植物嘅光合作用啊。跟住其實佢仲有一個我都覺得好好睇嘅
燃燒嘅科學啊，點樣喺燃燒又要靠啲乜嘢咧？咁你可以睇一對叫火三角啦，咁啊食水嘅奇幻旅程，點樣有個水循環啦？咁我都希望大家可以有興趣，考完試得閒啦，可以去我哋嘅圖書館啦，個睇嘅電子書嗰度參考下佢哋噶啦。咁我今日分享到呢度啦，拜拜。